呢個我話俾你知，呢個係乜嘢咧？嗱，你睇下啊，呢個加咗氨糖，再加埋鈣，呢個朋友睇唔睇到？睇唔睇得出嚟？呢個係點樣啊？嗱，軟骨素加鈣嘅，佢保護我哋嘅骨骼，我哋個骨骼痛嘅情況下，再加埋鈣，呢個係加埋咗鈣嘅咧。呢個氨糖軟骨素睇唔睇到？呢個加埋咗鈣，你話係呢個係雙重某功某效，係咪先？未有，係啊，呢個加埋咗，佢加埋咗鈣嘅，粒啊！你99蚊就係180粒，180粒你係大人每日食2粒，但係我覺得應該好快食晒㗎咋，因為老人家又可以食，小朋友又可以食。咁啊，即係一日都最少都3粒啦，係嘛？你到啦，拍嗰單電視，膝頭哥痛你就拍佢，真係㗎！我老公就係佢踢球翻嚟，膝頭哥痛，佢就話佢我哋查咗個氨糖，查咗嗰個話佢個軟骨啊磨損咗啊，咁佢話問下，因為軟骨磨損咗之後咧，咁我老公又未到做手術嘅程度，咁個醫生就叫佢食啲鈣片補下鈣。然後咧，我就攞咗呢個俾我老公睇，亦都因為呢個朋友嚟，亦都拍咗俾佢睇下，拍埋嗰啲證書俾佢睇，佢話呢個可以，所以我就好肯定咁推俾你哋，真係好嘢嚟嘅，呢個唔係講笑。嗱，擠出嚟嘅裏邊就係咁樣嘅，係唔係呢個液態嚟嘅？唔係平時。係，我就覺得咁樣好容易吸收咯。我拍咗2單，因為我覺得好快食晒。冇錯，佢係99蚊，點樣啊？佢有3樽，之前大家都知啦，前晚係人哋去幫你哋講價先有3樽。幸如姐姐，我落去先，我問一問我朋友要唔要拍先。如果佢拍，我叫佢過嚟拍。好，多謝你啊。係啊。佢需要開水咩？其實嚼都得嘅，你嚼咗佢仲加容易吸收，嚼碎咗。嗱，好似我啱先食咗1粒啦，咁我依家再食多1粒俾你哋睇睇，你可以咁樣，佢唔苦嘅，佢裏邊係液態，佢唔苦。嗱，你可以咁樣食嘅。嗱，細佬哥，大家睇住我。咁樣嚼佢好容易吸收。嗱，你其他啲鈣片係冇辦法咁樣嚼嘅。嗱，咁樣嚼佢吸收，慢慢嚼佢好好味嘅。嗱，連嗰啲嘢都嚼咗佢，係啊，佢本身得2樽嘅，剩翻11單我上埋俾你哋，費事浪費喺呢度。嗱，就係咁樣啦，佢唔刺激腸胃，佢好容易吸收。嗱，嚼爛咗係咪好容易吸收啊？嗱，我哋慢慢就嚼爛咗佢之後，再係慢慢係咁樣飲啖水落去，咁佢咪吸收晒落我哋個腸咯，所以佢咪好容易有效果咯。嗰啲咁樣片你咕啲吞落去，佢又要等佢慢慢溶解，溶解咗之後再點樣啊？溶解咗之後再慢慢吸收，咁佢就有啲難咯，明唔明啊？所以呢個鈣片我係極力推薦嘅。你睇下佢裏邊，好多人會問裏邊係乜嘢東東啊？嗱，裏邊就係我哋嘅點樣啊？奶鈣。睇唔睇到奶鈣檢測報告啊？全部有啲都係我都睇過晒。喂，阿群，嗱，大家又可以睇得到嘅，呢個真係好嘢。